今次飲食大發現，我哋搞新意思，唔准講，淨係做出嚟，睇下爆字有冇咁叻估得到先。FM 哥哥，唔該。哇，好明白，健仔，係睇住啦。咁多點記啊！好，阿細寶，跟住咧，咩嚟㗎？頭先聽到阿神好多聲嗰啲，跟住整晒。我冇咁姣咯嗰個。仲有，真係咁樣。好，仲有，究竟知唔知係咩先？好，仲有。我都唔知你哋講乜嘢嘅，不過我就真係已經準備。哦，脆口花枝係咪啊？飲食大發現，脆口花枝。嗱，整呢個脆口花枝咧，咁啊當然咧，我哋就要有呢一個新鮮嘅呢個魷魚嚇，就係呢個花枝啦。咁我呢個魷魚咧，媽咪而家為咗慳家咧，我買雖然係細咗少少嚇，但係其實咧佢嘅功效咧都係一樣嘅啫嚇，都係好好食嘅嚇。嗱，我哋先將咧表面上面嘅皮咧就去咗去啦。好啦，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就點樣能夠使到呢個花枝咧係好脆口咧，同埋係好好食咧？咁啊需要用到我嘅秘密武器，就係喺我面前嘅呢個檸檬。我唔係請你食，我請佢食啊！我請佢食檸檬。嗱，就呢個花枝上面捽同佢抹沙住。哎呀！係唔係㗎？係你知啊？你係睇到朗朗彈琴，你喺度學人哋啊？佢咧，你睇下。哎呀，佢話我啊，身上有啲唔舒服啊！嗱，而家你同你抹沙住。呢啲連皮㗎喎。係啦，嗱，成個檸檬皮係咁樣同佢捽。我想問下個檸檬仲有冇用啊？仲食唔食？係咯。咁樣嘅，而家你洗乾淨之後，其實裏面食得㗎，我就係用出面個皮啫嘛，係咪？好慳家㗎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呢個花枝咧，我哋就將佢切成嘅花。唔該晒，係啦。嗱，咁切呢個花枝咧，就喺個背面嗰度咧嚇。輕輕嘅啊！哇！呢把刀好勁啊，好勁啊！呢把刀就將佢界成咧係有呢個十字嘅紋出現。好刀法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咧就因為我仔又唔食㗎啦嚇，我哋就整4塊好啦。好啦，而家可以熄火。個水嘅溫度咧係錄呢個花枝嘅水嘅溫度咧就係80度咧就已經係得㗎啦。好啦，就錄佢。哇！捲埋啦，即刻捲埋喎！呢個筷子我係啦，好快㗎啫喎，大概咧就係40秒嚇，係啦，40秒到咧就得㗎啦，我哋數下，1、2、3，好啦，呢個差唔多啦，得啦，40秒啦，咁啊已經呢個花枝差唔多，你睇下已經係熟咗啦，同埋已經係捲晒啦嚇，咁啊將佢撈起，好，我哋呢度冰水已經準備好啦喎，Angel快啲同我將1半嘅檸檬倒落去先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啊呢度咧就有好靚嘅呢個檸檬汁喺度咯喎，好啦，我將呢個花枝落咗嚟呢度，等佢喺呢一個檸檬冰水裏邊沖下涼先。我覺得好舒服啊！呢一個環境。但係我想問咧，頭先咧點解咧要用呢一個檸檬皮去 massage 呢一個魷魚咧？即係個目的係做咩咧？真係好得意嗬！你阿生話俾你聽係點解啊嗱？用檸檬喺花枝嘅底面捽。不單止可以令到花枝嘅肉質鬆弛，更加柔軟，而且檸檬酸咧仲可以去除腥味，有美白嘅作用。咁啊加上花枝咧一熱一冷咁樣嚟到浸泡，食落去咧就會更加脆口噶啦。嗱，食嘅時候咧，大家就可以咧點啲呢一個海鮮醬。請，試下啦，試下啦。咁我聽到喎，我聽到你咬落去嗰下喺我隔離，嘣一聲，係嘣一聲，係咪？真係嘣一聲，係真係。都好脆啊，真係有酸味啊，
而家有浸鹽冰水咧，係咪個感覺仲更加彈牙㗎，彈牙冰涼？咩好咩好咩？大發現你絕對係成功嘅。